係3月10號，係啦，同大家講啲嘢先。今日嘅主題咧就係動態式伸展，咁我會喺陣間咧就會示範翻我哋呢一個動態式伸展呢個系列嘅所有嘅動作，咁當中有啲乜嘢要去留意翻，當中有咩好處，係啦。咁我想喺呢30分鐘啦，就同大家分享嘅。咁首先介紹下講翻天氣啦。咁今日16度多雲啦。咁嚟緊就嚟緊2日濕立立嘅17至24度咁樣。咁去到禮拜5先會有翻太陽，咁大家留意啦，爭取翻時間曬太陽啦。係啦，咁去到目前為止咧，影片嘅數目115條啦，反應我覺得非常之熱烈㗎。咁訂閱嘅人數從呢個上次好似同大家3日前啦，同大家講係200人咁樣啦，220大概咁。咁而家已經去到384，咁多謝你哋嘅訂閱。咁希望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好啊，收看總次數咧去到1554啊。咁上次同大家講好似10萬定12萬咁樣，咁多咗3至5萬嘅增長，咁多謝大家啦。係啦，咁其實我係一個追求完美嘅人嚟嘅，8月23 Kobe Bryant 嘅人，咁就乜嘢都想做到最好嘅。咁但係由於想分享俾大家所有嘅技巧啦，係啦，示範翻唔同嘅運動技巧咁俾大家啦。咁所以咧就有啲片咧就比較有待改善啦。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咁樣啦。係咯，試過一次錄30秒嘅講話，錄咗好耐都唔滿意，咁所以搞咗好耐都係得30。咁但係經過10日到啦，呢個頻道正式伸展運動頻道開咗10日咧，咁就係啦，貢獻咗115條示範片段或者直播所有嘢夾埋啦。咁喺呢度咧就嚟緊我都會做唔同嘅系列啦，例如橡筋操長者嘅橡筋操長者嘅動態式伸展樣樣都好想做咗先嘅，咁睇下邊樣係啦，盡快同大家見面，咁樣就係。咁係啦，咁呢個頻道咧仍然係65歲以上嘅人士就去睇多嘅。咁我會做翻一啲65歲多啲嗰啲片咯。咁就其實呢個動態伸展系列咧，都令到呢個65歲嗰個人咧嗰個比率下降咗少少喎，下降咗3% 咁樣啦。咁唔緊要嘅，咁呢度就大家睇下有啲乜嘢中意啦，可以留言俾我啊。咁樣講開留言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啦。咁就有個朋友仔啦，就話呢段短片師傅係教伸展運動，你去睇醫生比較好，對症下藥，以免手尾長。其實我都唔係好明你有病去睇醫生，咁其實我就冇病嘅，咁其實有病係要睇醫生嘅，唔好拖咁樣係啦。咁嗰啲係咯，筋膜訓練咁你有病咁其實有病先做其實唔係上策。咁咩叫上策？上策我哋係要預防個疾病咯，全方位咯，喺你嘅飲食去運動或者係休息係啦，
健康食品嘅層面咧去入手咁樣，咁呢個預防係勝於治療嘅，我想同呢位朋友講。咁就你話我病，其實我就冇病，我對上病咧就係肺炎咯，係啦，仲要開關嗰個 Omicron 咁樣，傳染力好強，但係低致命率嗰隻啊，咁就病咗10日嘅，10日先好翻咯，check 翻嗰條棒棒啊，咁樣咯，咁所以就健康對我哋個人係好重要。咁仲有啲咩留言咧？係啦，咁就我朋友講，我個客人講 Alan 其實冇人咁冇啲人唔中意聽你講嘢嘅，係佢中意睇你嘅啫。係你講得好悶啊！我哋睇咧，我同我啲朋友講，你上集啊，即係講緊，你撳佢8分鐘咯，睇佢做啲咩。係啊，前面講嘢好悶，但係呢啲係其實我每一個我做完一個功課，想同大家分享翻啊個心得，咁悶都冇辦法。咁希望我講得唔悶咯，嚟緊可以盡量做得好啲啦。咁而家咧就要講嘅嘢咧都差唔多啦。係啦，咁一陣晏啲拍翻條比目魚靜態式伸展肌肉，就擺翻上去呢個靜態式伸展。一拍錯片啊，係啦，嗰個靜態式伸展嗰個比目魚肌其實咧就係卡腰肌嚟嘅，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翻。咁仲有咧就係靜態式伸展呢個系列咧，靜態伸展系列。靜態伸展系列咧就其實我都想做翻個總結嘅，咁希望有時間快啲同大家做咯，係啦。咁而家好開始我哋呢個動態式伸展呢個運動，咁咧就咁嗰本書咧就係第一個動作咧就係教一個叫做前腳掌步行。咁前腳掌步行咧，我哋雙腳微曲，係啦，升起，唔好升得太高，因為升得太高啲腳趾前腳掌咧就會受傷㗎嘛。咁我哋行嗰陣時咧，手腳配合啦，呼吸，係啦，盡量係我哋叫 walking tall， 即係行上去，係啦。好，咁呢個係微曲，呢個咧就叫腳踭行啊，套喎。咁會練到我哋嘅前線，即係肌前線咧嗰個力量。我哋要嚟傾前，係啦，吸一啖氣，呼一口氣又得，吸呼咁嘅。係啦，咁呢個都冇問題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呢個就係sidewalk，係啦。sidewalk，咁其實係有啲叫做兩樣嘢夾埋咯。sidewalk 跟住I mean 係前腳掌跟住就嗱，咁其實佢嗰本書嗰個次序係咁教，咁但係咧，我覺得最好做就係點咧？就係由條中樞神經開始嘅。咁所以咧，我會揀第一個動作係抱住，呢一個叫擁抱啊，係啦。咁你可以做下呢一個。咁如果 combine 即係例如係咁啦。咁呢一個除咗前，佢嗰度就冇講前後啦。咁呢啲都係熱身加一個伸展嘅訓練啦。
呼。咁我哋用埋嗰個技巧就係第一式，係啦。吸呼。咁如果我哋想協調嘅，咁呢啲咪協調嘅動作，係啦。但係隨意做啊，輕鬆地做咁樣，但係唔好放軟手腳。我哋要保持一個良好嘅姿勢，即係下來手。好，咁就做完個中樞啦，咁就最好啦。另外做啲咩咧？嗰個 overhead squat，overhead squat 咧就係將我哋揸到最闊，係啦，或者揸到最闊比較好。睇你支棍幾長啦，大概係咁咯。跟住我哋11字腳咁企，係啦，舉高咗先。呢個吸氣。我做埋啲協調動作。去呢邊。呢啲咁，如果你有支棍咁，其實手腳我哋都用埋，係啦，就會比較好。其實冇乜所謂，做多啲嘢咯。跟住睇下啦，要睇翻嗰個流程啊嘛。咁係啦，咁盡量做中樞神經先。combine 咁做啦。咁呢啲轉埋條腰咁樣，咁呢個就冇 cover。咁我啲嚟緊啦，慢慢同大家分享。係啦，咁就我呢個係限住。屋企唔夠大咪前後嗰隻有好似呢樣咁，係啊。後邊你就睇一睇呼吸，跟住一個呼吸，冚翻吸呼吸呼呼呼呼，我係咁啦。跟住呢一個啦，咁 combine 就係呢一個。跟住咧。手行路，咁我哋可以咁行，正手，好啲咁多，交叉手，交叉手，交叉手，正手，跟住我哋可以，你唔夠力就唔好行出嚟，夠力行出啲。好，跟住第二個，好呢個咧就係後腿拉啦，呼吸，呼吸，跟住你 squat walk， 手腳配合啦，配合埋呼吸啦。咁其實咧，就做一啲叫靜態伸展做咗先，輕輕做咗一系列，
跟住就我哋會可以去做動態，又或者我哋可以做一啲輕巧嘅動態先，跟住再做靜態，跟住又去翻個動態，就係咁樣。咁你做一系列 take a break，take a break， 呼吸，鼻吸口呼，鼻吸口呼，跟住呢一個咧，同大家示範蜘蛛俠啦，打波呢個唔係蜘蛛俠，蜘蛛俠係第二個，呢個我唔記得叫咩。呢隻後邊隻腳唔好伸直晒，係啦，盡可能呢度唔好咁樣，微用個子宮前面嗰嚿骨。咁你成日咁樣，其實有失控嘅人有個風險，唔好伸太直。好。咁呢個就係做我哋其實成身扭動翻、拉動翻條中樞神經嗰條脊椎骨，係啦。好，跟住呢個就係蜘蛛俠咯。呢個大踏步啦，咁就唔好伸直隻腳。好，我哋唔好揼個腳踭落嚟。呢個係用前腳做。吸，呼，吸，呼，就係咁咯喎。咁組與組之間，你做到有啲索氣，係啦。唔一定做一個動作嘅，咁但係譬如你做咗呢邊左，我哋做翻右嗰邊，就做翻個平衡對稱，盡可能。好，咁另外一個。咁可以做下呢個，咁如果你打開隻手，係啦，將佢兩個合二為一。我可以一套嘅動作，我哋用3樣嘢，用4樣嘢都得嘅。咁呢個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啊，有時間。咁大家都聽到我有啲索氣啦，係啊，咁呢個就係嗰個效果啦。好啊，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抱膝中，抱膝中。你見我揸住個電話，因為我唔記得嗰啲動作，我想試晒做晒俾大家睇，咁所以我就揸住個電話。咁你哋電視機熒光幕旁邊嘅觀眾咧，就唔好揸電話。好，跟住落嚟。
我記得嗰啲做咗先。係啦，呢個叫環移步。咁我哋如果真係你譬如地方大啲，就係咁。呢度頭先做過啦，對下一個，呢個就係樽腿。呢個樽腿咧，掂住個膝頭，靠上褲，盡量咧嗰個膝關節唔好標前，挺直嗰個背脊，個頭唔好落。你咁樣下下學高咧，咁樣做啊，做完呢個頸痛啊。OK， 好，跟住落咗去之後，我哋同步落級上褲，咁呢個背脊咧就會改善佢個寒背嘅情況咯。好，跟住呢個叫做雙撲 squat，sumo squat， 雙撲樽腿。跟住 triple jump， 三級跳，一、三，做。你哋電視機旁熒光幕前面嗰啲左右，其實可能我講左嘅係右，我講右嘅係左，右左。一、二、三、四下。好，跟住咧，呢個吸氣或者係啦，吸氣。咁如果唔得穩就係啦，揾支柱幫手，或者揸住呢樣，去確保嗰個安全第一。咁呢個我非常之，其實冇話咩中唔中意做晒嘅。你做到痛嗰啲，如果做到痛有問題，你就唔好做，冇問題嘅。嗰啲唔好痛住做。好，跟住呢個咧就叫做蠍子喎 ，scorpion。咁要點做咧？我哋唔好惡高個頭翻，雙手打開，吸氣，呢個吸。咁個頭望去另外一邊，唔好純粹耷低個頭望地下。好，吸到冇氣吸，夠啦，呼翻條海，用前腳掌呼就得。好，吸，呼。耐啲唔使咁快喎，係快喎。呢啲冇嘅，即係好隨意。你自己有自己一個時間。咁呢啲都係叫動態式伸展。動態式。 好，
跟住咧揸住個波。其實呢個咧我改編嘅喎。咁後邊有個人，你俾佢，佢喺嗰邊俾翻你，咁樣俾翻，跟住你係俾佢，跟住呢邊俾。咁你冇 friend，你唔使約班 friend 噶嘛，唔使特定場所，不過都要少少嘅。我就冇話大力咁，其實大家如果喺一個適當嘅環境咧，都可以大力去做咯。咁做完呢個就出晒來嘅，出晒。咁其實大概係咁咯。動態式伸展係啦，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有愉快嘅一天。咁呢度係香港伸展運動治療頻道。咁我係 Alan， 祝大家有美好嘅一天。咁我哋下次見，記得 like、share and subscribe。再見。